Hello 各位大家早晨，新年快樂！大家早晨，新年快樂！好，咁我哋開始啦。今日嘅指數低開低開咧，其實喺尋日嘅夜期裏邊咧就已經有所體現啦。不過咧問題唔會太大，因為咧我哋嘅呢個指數其實呢個低開其實只係一種情緒性嘅影響，大家放心下，唔會對成個行情咧有太大嘅壓力嘅。咁預計恒指呢波低開咧係有一啲洗盤嘅呢個意味喺度啊！佢本質嘅係想將一啲唔係好聽話嘅或者唔係好硬淨嘅一啲個股咧，其實咧喺某些角度裏面咧，俾到大家一種點壓力而即係佢本質上係為咗洗盤震倉，令到你哋咧開始有少少嘅呢個擔憂啦、恐懼啦但係主力嘅呢個意義係為咗我哋係為咗呢個震倉洗盤嘅作用嘅，所以本質上嚟講咧，指數唔會有太大嘅問題指數係唔會有太大嘅問題嘅，所以大家可以放心。咁喺呢個角度裏面咧，大家記住啦，恒指如果喺我哋依家呢個位置裏面咧，有一定嘅呢個震盪啦，或者係結構性嘅呢個波動嚟講咧，大家唔需要太擔憂係唔需要太擔憂嘅。總體嘅結構或者總體嘅狀態嚟睇咧，都係以一個波動為主有機會繼續上嘅所以大家可以唔需要太過於擔憂指數嘅波動。跌落嚟有冇機會反彈或者抄底咧？我認為係有呢個意義或者有呢個可能嘅。本質上嚟講，指數依家嘅波動咧係屬於一個情緒上帶嚟嘅影響，而呢個情緒咧係因為一啲消息面嘅原因，比如話美國總統話要加徵關稅啦，又加徵咗15% 嘅呢個波動。我哋嘅呢個15% 嘅波動，我哋喺呢個位置裏面咧，其實係以一個比較即係我哋嘅指數係以一個比較實質上嚟講就係向下打，佢先將呢個空間打落嚟之後咧，又會頂上去，所以我哋嘅呢種情緒方面嘅影響咧，其實係唔會話太過於點呢個方向上係太過於即係空間唔會話太向下、太深。我哋需要嘅就係見證一個關鍵嘅位置，就係26,400點呢個關口嘅波動。26,400點咧係屬於一個比較明顯嘅支撐或者阻力。呢個位置佢嘅支撐咧係一個有一定嘅呢個力度嘅，所以26,400我哋可以定義佢係一個生命線，或者係一個比較關鍵嘅位置。只要26,400呢個位唔破，我哋都可以驗證佢或者睇佢係一種比較清晰或者比較明顯嘅比較明顯嘅一種洗盤。只要呢個位置唔穿，佢就係屬於一個洗盤。呢個位置如果佢穿咗咧，咁我哋另外再嚟講，因為咧26,400呢個位置咧係可以見證到我哋嘅指數喺呢個位置咧係有一定嘅呢個比較明顯嘅呢個支撐嘅，所以呢個位置唔穿，我哋可以定義佢係洗盤。如果呢個位置穿咗咧，咁就話明咧外面嘅消息或者外面嘅動能咧都係比較危險或者比較大嘅。我哋要睇嘅就係呢個位置嘅防守性嘅情況如何。比着我嚟睇，比着我嚟去預測嘅話，呢個位置咧應該係一種震倉洗盤打到差唔多呢個位置附近咧，佢係要反彈嘅係有拉升嘅呢個可能性嘅。但係我哋都要防佢一手，即係恒指會唔會喺呢個位置穿窿？恒指會唔會喺呢個位置穿窿？最關鍵、最清晰、最明顯嘅就係及住26,400呢個位。26,400呢個位佢唔跌，佢唔穿，我哋嘅指數咧
係冇太大嘅影響或者意外嘅。但係26,400呢個位置如果佢穿咗跌穿咗，咁我哋就要小心，佢就由震倉變成一種意外我哋就要小心或者離場。好啦，關鍵就係睇呢個位置佢嘅呢個波動嘅呢個情況關鍵就係睇呢個位置佢嘅一個波動嘅情況。我哋要做嘅就係及住呢個位置佢嘅呢個佢嘅呢種比較明顯嘅呢種壓力比較明顯嘅呢個壓力。好啦，咁下方嘅支撐係26,400，咁上方壓力咧好明顯就係我哋嘅27,400，區間咧成1000點左右，就係26400到我哋嘅2740，呢1000個點係我哋需要比較明顯或者比較小心嘅。區間唔破佢就有機會，如果區間破咗咧，我哋就要一定要咩咧？隨時準備我哋嘅指數咧，可能會有一個方向性嘅突破記住啦，係方向性嘅突破方向性嘅突破。所以喺呢裏面，我哋要尋求係咩咧？第一，關注上方嘅阻力，下方嘅阻力，上方嘅阻力，下方嘅支撐。呢個位置係生命線，佢哋唔喐，佢哋唔穿，就始終有機會始終有機會。但係如果佢哋穿咗咧，我哋就要小心我哋就要小心。所以一定要及住呢兩個位置，睇佢嘅波動嘅呢個情況如何波動嘅情況如何。好啦，咁我哋仲要睇嘅咩咧？指數指數如果穿咗27,400，下一個位置去到邊咧？下一個位置就係27,800點。咁我哋恆指會以400個點向上去衝擊，向上去波動400個點咁嘅一個狀態咧，向上去衝擊，向上去走。好，咁我哋仲要睇咩咧？就係睇我哋嘅呢個指數嘅一個位置啦。好，第二個我哋要講係咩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個股個股。尋日嘅呢個科技股咧係升得好好，呢個科技股同埋機器人概念股咧係升得好好嘅。咁點解今日會跌得咁犀利咧？其實佢會有一種即係利好被兌現咁嘅一個狀態，利好被兌現咁嘅狀態。點樣去判斷呢個嘢咧？其實利好兌現本質嚟講就係大家都知啦春晚咧，內地嘅春晚咧升得好好，即係機器人咧表現得好好。所以咧，佢就會有一種利好兌現。咁兌現咗之後，其實大家唔需要擔心，因為機器人咧係一個長線嘅走勢。長線嘅走勢，佢嘅大升意味住佢嘅大落，佢嘅大落咧後續咧都會令到佢有繼續大升嘅可能性嘅。所以咧，機器人概念股咧，實質上嚟講咧係一種都係一種震倉洗盤嘅呢個意義同動能。意義同動能。咁我哋要做嘅就係你及住個狙擊手嚟睇就 OK 啦。狙擊手轉咗藍，唔好意思，我哋要減倉，我哋要離場。咁佢如果未轉咗藍，佢依然保持咁樣嘅狀態咧，咁我哋繼續 keep 住咯，繼續揸住啦，係都係要即係跟住個時勢嚟做，跟住佢呢個狀態嚟做。佢係轉黃帶，我哋就揸住；佢係轉藍色，我哋去離場。咁我哋除咗睇日線咧，你哋都可以睇翻呢個點60分鐘，60分鐘可能更加敏感或者更加準確些。所以咧喺我哋嘅指數裏面，你哋係可以睇住個60分鐘嚟做嘅，可以睇住個60分鐘嚟做。60分鐘佢冇太大嘅呢個意外嘅呢種情況之下咧，你係可以及住呢個行情去波動。所以如果你哋覺得狙擊手裝一頭橋新出擊，佢係偏遲鈍啦，或者偏慢嘅呢種情況咧，你哋可以考慮點睇開呢個60分鐘，睇開呢個60分鐘都冇問題。60分鐘咧，相對嚟講咧就比較慢啲，謹慎啲，或者咧係呢個波動嘅空間咧係低啲。但係咧勝在點勝在佢有一定嘅呢個前制，即係前置性。日線相比，同日線相比，喺激烈嘅行情當中，比如呢隻股係大升大落嘅，你知呢隻股有
即係日內裏面咧，你係大升大落，點樣去定義佢大升大落咧？即係每日可能超過5% 左右升幅，就今日升5%，聽日跌5%，咁呢種狀態咧就係明顯佢係一個大升大落嘅，係一種大升大落嘅，即係今日跌5%，聽日升5%，咁就可以用60分鐘嚟睇啦。60分鐘嚟睇，點解？因為60分鐘佢就快嘅情況之下咧，你就可以更加清晰咁避開一啲衝擊消息面嘅衝擊，好啦，咁我哋要睇嘅咩咧？第一，我哋點樣去睇機型概念股？機型概念股由長線嘅角度嚟講咧，係有冇問題嘅，冇問題，即係你長揸呢隻股咧係 OK。但係另外一種，如果你係唔願意長揸，你覺得長揸冇錢賺或者你唔中意玩長揸嘅，冇問題，你可以選擇用60分鐘嚟睇，用60分鐘嚟睇，60分鐘追手轉藍帶你又走，追手轉藍帶你走，你見到佢轉藍帶你又走，咁你哋可能會問，啦，咁我可唔可以睇呢個15分鐘、30分鐘咧？唔好啦，我哋睇翻呢個60分鐘就夠㗎，睇翻呢個60分鐘就夠啦。所以咧，以一個角度嚟講咧，如果某些長線股你比較單一嘅，你用60分鐘嚟得唔得？得嘅，冇問題嘅。單一嘅嚟做咧冇問題嘅。但係另外一個角度嚟講下，60分鐘係一種短線嘅。既然你要跟60分鐘啦，你見到有藍帶，你就要走；你未見到藍帶咧，你就可以揸住。凡是見到藍帶你走完之後咧，佢聽日再轉翻黃色點算咧？買翻，即係你唔需要理會佢，究竟係黃啦，今日升啦定係聽日跌？我哋唔理呢一鑊，我哋理嘅係睇顏色做嘢。只要顏色係啱嘅，係順住呢個色做嘅，我哋就撳住呢個色做，只跟住顏色嚟波動。追擊手係藍色嘅，我哋就做藍色；追擊手係黃色嘅，我哋就做黃色。睇住個顏色嚟波動，好啦，指數可以明顯咁睇到佢對於成個行情嘅呢種指引啦、波動啦，係非常之明顯嘅。非常之明顯嘅，所以喺呢裏面，我哋今日指數係跌嘅，冇問題，一啲都唔驚，點解咧？因為我哋睇住兩個位置，就係26,400點，26,400點，只要26,400點唔跌，聽日咧係極有機會點出現反包嘅行情，聽日係極有機會出現反包行情嘅，大家記住啊！聽日係有機會出現反包嘅行情嘅，而呢個反包嘅行情咧，本質上嚟講咧，係有一定嘅呢個點係有一定預期嘅，因為咧往往我哋嘅指數喺一啲大型嘅節假日，喺一啲大型嘅節假日咧，如果佢無啦啦咧係低開啦，或者咧係高走啦之類嘅。咁次日咧，佢都會有一啲反彈或者係呢個即係逆向嘅行情出嚟。比如話啦，禮拜一23號我哋大陽燭，禮拜二咧就大陰燭。咁禮拜三有冇可能出現反抽大陽升翻咧？有可能。禮拜四有可能跌喎。所以咧，我哋嘅預期咧係比較奇怪。港股有一種特性，呢種特性咧係極為之不理智嘅。不理智，佢係咩咧？就係當一啲大型嘅節假日開始接近嘅時候咧，往往佢更加多嘅係一啲大升大落，而一啲大升大落咧，佢冇連續性，今日升，聽日落，今日落，聽日升，佢嘅波動咧係以一日計嘅，即係日內可能會升升完就跌跌完又升咁樣一個狀態，直至行情嘅呢種情緒咧受到節假日嘅推移出現溫和化，否則嘅話佢就會咁樣波動比較大，所以我哋要做我哋要睇嘅係咩咧？就係指數指數嘅呢種指引，指數呢種指引，就係行情一旦出現比較大或者比較溫和嘅呢種
比較激烈，唔係非溫和啊，非溫和比較激烈嘅呢種波動，一定要記住，日內跌未必係壞事，日內升未必係好事啊！你要睇嘅係次日嘅一個預期啊，次日嘅預期。所以咧，今日大跌都係嗰一句，26,400唔穿，你都可以考慮加倉，抄底。聽日有可能點啊？會有一個收復修正啊，收復修正。所以咧大升高拋喺60分鐘裏面咧，高拋又得你跟住做黃帶又得做呢個藍帶又得。但係咧喺我哋嘅角度裏面嚟講咧佢都係一種以激烈行情帶嚟嘅影響以激烈行情帶嚟嘅影響。等到呢個修正翻、平淡翻、冷靜翻嘅話，可能咧我哋嘅行情咧就回歸到我哋更加熟悉嘅非情緒性嘅影響啦非情緒性嘅影響。咁我哋更加中意啦，或者咧更加容易做嘅就係非情緒性嘅行情。而呢啲情緒性嘅行情咧，確實比較難做啲確實比較難做啲。好，我哋剩低俾翻大家，剩低時間俾大家。好，祝大家龍馬精神身體健康心想事成。